嘅青協公益慈善 show 咧，就會喺度正式開始嘅。咁我哋第一隊代表沙田、大埔同埋北區嘅朋友咧，佢哋就將會出場。而佢哋今日咧就會表演一個大合唱。嗱，佢哋唱嗰首歌咧，其實咧我諗在座大部分嘅青年工作者咧都好深感受嘅。特別喺7、8呢2個月咧，大家咧見到佢就非常之開心。不過有時見到佢咧，亦都非常之唔開心。但係你唔見佢嘅時候咧，又會唔係好開心嘅喎。咁講咗咁耐，你知係乜嘢？咁煩嘅，我好知道喎。咁不如我哋一齊聽下我哋沙田、大埔同埋北區嘅陣容鼎盛嘅大合唱團同我哋一齊唱嘅《紅日》。作為一個青年工作者咧，正話我哋嗰個青年工作員大賞咧都講過啦，唔係單止就係識唱歌咁簡單嘅喎，仲有其他技能嘅喎。咁有啲咩技能啫？嗱，例如講嘢啦、玩嘢啦。嚇，玩嘢玩乜嘢？就玩緊魔術嚟好嘛？好啊！咁跟住落嚟咧，係九龍城、旺角同埋深水埗區嘅同事咧，為我哋表演魔術齊齊玩。我哋有請。你掌聲佢哋啦！我想問下大家，如果你聽到3個名，第一個馬婉明，第二個鍾文子，第3個張婉君，你哋會諗到乜嘢咧？我知，你梗係想話想我講嘅咩3個女人一個虛啲咁，咁 labeling 咁標籤嘅説話啦，係咪啊？咁你睇小我啊，淨係識講呢啲嘅咩？我唔知啊，不過睇下你個樣鹹鹹濕濕嘅，係咪同個3字有關嘅咧？大家公認我係咪好鹹濕先個樣？所以好危險㗎。多謝大家嚇。不過咧，今日咧呢度係絕冇3級嘅成分嘅，所以大家唔使等呢樣嘢出現嚇。哦，咁同個3字冇關，咁唔通同一字有關啊？係咪咩一個夢想咁嗰啲歌啊？冇錯啦，佢哋3個人咧都有一個夢想嘅喎。佢哋3個人咧想獨唱一首歌。不過咧喺今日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總會區咧只係可以派1隊嘅代表出嚟，所以佢哋3個人咧就要合作，同大家唱一首獨唱的歌。哭過也恨過，只想這是一場夢醒掠過，沒法記清楚當初跟你共奏那心歌，輕哼出那調言，但願你撫親我。繼續支持黃曉晴，我支持你；二波羅，我支持你；大衛紅，我支持你。各位 fans 請鼓掌。咁咧，如
果歌詞大家睇即係正話聽唔明咧，我手頭上有一張可以借大家影印啊，大家可以攞去影印。的確有一首，如果佢歌詞入邊話4月加薪10月補水係做得到嘅話咧，我哋都非常之開心啊！有兩位嘅靚女同事咧就好遠嚟嘅，就喺呢個屯門啦，呢個元朗嚟嘅。咁佢哋就係羅慧坤小姐同埋鄧妙玲小姐，佢哋咧同我哋高歌一曲叫做《飄雪》。請我哋係全民外展隊懷舊歌舞團嘅團員表演。最高籌款獎咧就係落喺我哋嘅一首獨唱的歌嘅組合嗰3位女士嘅身上啦。咁我哋有請我哋會長李志華先生上台為我哋頒獎先。俾啲掌聲嚟！好啦，多謝晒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係啦，唔該晒3位女士為我哋唱嗰首歌。咁李生要留步喎。係啊。咁我哋仲有一個咧係最具創意大獎。咁我哋嘅答案就喺阿子手上啦。係啊，等，使唔使讀晒所有嘅標？冇啦，算啦，加埋夠唔夠33台先？夠嘅。原來咧個冠軍係16個乒乓波嘅全葵歌舞團。我哋請我哋全葵歌舞團上嚟攞獎好嘛？我都有份嘅好似係嘛？我揾排舞咧。仲有一個啱啱嚟到，使唔使影多幅啊？我都係嘅，我係武術指導嚟嘅，我係。好啦，多謝晒李生，多謝晒。1993年度香港青年協會嘅職員聚餐週年聚餐嘅晚會咧，喺呢度咧就要告一段落咯喎。相信大家今年咧都係度過咗一個好開心嘅晚上，係咪啊？大家話係咪啊？咁細聲嘅？喂，咁細聲嘅冇氣啦！大聲啲得唔得啊？搞錯啊！食飽咗冇聲。食飽大家唔好諗住翻去瞓覺先得㗎，我哋下年仲有啲好精彩嘅節目等住大家㗎。係啦，咁樣我哋拜拜先啦。好嘛，我哋喺呢度咧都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下年有機會再見。